而家係咪開始咗啊？睇下先。睇到啦嘛？而家開始做直播，然之後你係咪想過嚟？拜拜。你叫佢哋即係分享下同埋 like 下咁樣，係啊。直播即將開始下，咁咧等多啲人入嚟，我哋先至開始。如果睇下聽唔聽到聲啦，如果聽到聲就 say hi 或者加1咁樣啦，我哋等齊少少人先。喂，有冇人 say 下 hi 咁啊？睇下先。加埋有個800字嘅好，不如開始咯。好，嚟。好。hello。係，我哋睇下個門口先啊！我哋由門口有一入嚟先。好，大家睇到咧，已經好多新年嘢喺度啦，睇下馬年嘅揮春。好，今次係介紹下，又係我呢個青衣李嘉欣啊，做到成個利是封咁樣，就係做啲乜嘢啊？梗係介紹一啲新春嘅嘢啦。老闆娘，再繼續我哋入咗一啲咩新嘅賀年嘅嘢先。哇，超多啊！門口開始介紹啦，你好嘛？好，我哋大致大概睇下有啲乜嘢先。呢個真係有錢啊！望到都有錢嘅財神揮春啊！轉係啦，轉財神你貼咗呢個財神咧，財神轉一轉銀紙就多幾轉啦喂！呢個都翻咗好多次貨噶啦，斷貨，呢啲客要訂添嘛。好，仲有呢度又有啦，好多卡通揮春。好，開始，我哋介紹咩地氈定係咩？首先我哋梗係大概講一講先啦，因為其實好似話咧，大家都好似我啲大媽長要咩，屋企要擺一啲招財進寶嘅好物啦。心水好物係咩啊？最緊要今年話即係擺喺屋企，最緊要身體健康啦，身體健康，然之後就係財位啦。跟住就梗係人緣啦，仲有防小人啦，仲有多貴人啦。係啦，咁咧每年啲人咧都會睇下咩方位擺咩顏色嘅地氈嘅，咁啊大家最緊要嘅係健康啦，有健康有財富。冇錯，有身體健康嘅身體就會揾到好多好多嘅錢㗎啦。今年嗰個五黃病位咧就係呢個正南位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最建議咧就擺灰色啊、
金色啊、白色嗰啲地氈，咁就係啦。灰色嗰啲啦，容易清洗又襟邋遢。啊，呢個防水嘅，係啦仲要冇錯啦。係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可以擺埋綠銅錢啊，呢個蘇師傅建議綠銅錢咁樣，我哋可以擺埋化病器啦。咁啊，如果正東咧就財位，就通常就係擺紅色嘅地氈嘅。係啦，揾到錢啊，踩一踩，紅色地氈啲錢就係咁樣踏入嚟啦。係啦，紅色地氈非常之多啊。係啊有，卡通地氈同埋傳統嘅地氈又得意。係啦，好多款嘅。係啦，紅色就財擺喺財運啦，衝衝衝啊！係啦，最後下面都好多財神嚟到你門口啦，嗱，紫色地氈都有喎，我哋有小忌廉嘅紫色地氈。紫色都係擺財位係咪？係啦。好，就有色又同好傳統嗰啲啦，呢啲就有金有紅。係啦，呢個就哇襯晒你啊！哇！今日着到利是風咁樣樣啊！啱晒，係啦。咁而家桃花擺咩色啊？桃花就話東南位擺綠色喎。綠色桃花人緣貴人啊！係啊，綠色地氈係啦。咁啊，單身嘅脱單啊，結咗婚嘅夫妻恩愛啊，和睦啊！係啊，最緊有貴人，冇錯係貴人相助，貴人扶持啦，貴人多多就財富都多㗎啦。係啦。綠色仲有啲咩可以？仲有啲咩顏色選擇可以啊，老闆娘？哇，好多喎！你噏幾個啦，可能有黑色、啲人藍色就東北咯，嗰啲星跡啊，嗰啲綠色、藍色、黑色、藍色黑色同藍色。係啦。咁啊，星跡啦，呢個東北位 OK，係啦。咁咁啊，係西北都係擺紅紫色啊，喜慶位啊，催旺結婚啊、生仔啊嗰啲咁樣。哇！總之就呢度地氈嘅一應俱全啦，就話呢啲都係啊，好多咩款式都有啊。好，咁我哋鋪呢啲財位之前咧，咁我哋梗係要新年前梗係要洗下邋遢先啦。好，我哋嚟睇下先。年28洗邋遢，最緊要我哋嘅 top 3係乜嘢？就係呢支，最中意大媽。最中意就係呢支啦，簡直係除塵好幫手。無論洗廁所、洗廚房，尤其是嗰啲萬年嘅抽油煙機啊，我都要噴一噴啊！因為呢個咧係啲客用完翻嚟話我哋聽，真係好好用嘅，咁啊所以就都好推介。油漬啊，嗰啲爐頭漬啊、膠漬啊嗰啲樣樣一支搞掂，你買一支就乜漬都除晒㗎啦，係啦，除霉都得，乜嘢都好，容易抹，容易清洗。仲有其他嘅清潔劑啦，呢啲好，跟住就係收仲有啦，曱甴啊，即係呢個真係黃牌一點絕啊！有去一點曱不甴停翻貨，翻貨再補貨，再翻貨呢個。跟住我哋嚟啦。收納好物啊！啲財位啊剩咧，咁啊擺一啲正嘢。嗱，呢有客人嚟咧，洗咗啲碗碗碟碟咧，擎乾水好啦，呢啲係啦。容易啊！新年啊，最好即係換新嘢啦係啊，好多款式㗎，我哋都如果同阿爸阿媽住啊，或者點啊，自己屋企啊咁樣買一隻半隻呢啲都好用嘅喎。係啦。仲有啲新年招呼客人，仲有呢啲紅色嘅兜兜啦，有埋啲吉祥説話添㗎，平安喜樂係啦，大吉大利。我哋裝下生果啊、零食啊嗰啲都幾好㗎。好，跟住啲食物盒啦，我哋好多玻璃食物盒啊，或者係啲金屬食物盒嘅，咁啊健康啲冇埋膠嘅都有。新年招呼朋友啦，好多凳啊嗰啲，同埋呢個保存好方便。係啦，唔同嘅砧板啦。喂，哇，好仲有呢個洗完邋遢梗係換新嘢啦，新嘅花灑頭啊，新嘅花灑頭，花灑沖一沖，橫財又好輕鬆啊睇睇花灑頭先。啲貨好齊全啊！仲有嗰啲呢個係浴簾啊，唔同嘅花款都有喎。係啊，我真係屋企最緊要係個花灑同嗰條水喉，因為唔可以漏水啊，一滴都唔可以。嗱，嗰啲 Fancy 啊、Kurumi 啊、Twin Star 啊呢啲，仲有啲傳統嘅 pattern 嘅。介紹下先，而家有咩款啊？安裝啦，梗係呢個我最中意。呢個就 Kurumi 啦，大口仔。
藍色我都好中意啊，其實今年都係好大旺藍啊。係啦，哇！Dreamstar 正呢個好夢幻嘅，係靚到咧，仲有啲咩款啊？公仔呢個冇名，冇名都好正啊，肥啲啲好可愛。好啊 Line Friends 嘅，好清清地又有咩選擇啊，老闆娘？你攞嚟睇下有啲咩選擇，多到我都唔記得咗。清清地，如果中意咧，高貴嘅灰，係，仲有純潔嘅白，啊，包羅萬有啊！係啊，好多款。想點轉就點轉啊！要乜有乜。好嚟到啦，又係嗰啲清潔嘢啦，拖頭啊，小紀念產品一定有啊。等我哋介紹新春嘅嘢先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個冇錯。呢個係個優點係咩咧？咩顏色都有，咩顏色都齊，而且好容易襯，好慳位啊！好慳位你睇幾 slim 攝埋一二角啊！係咯，你睇下，係咪你上過我？香港地寸金尺土，攝埋門口就得啦。好慳位，美觀啊！好慳位，仲有啲其他。係有一個原本老闆娘今日最 hot item 嘅係咩？通渠粉開賣，係啊，通渠賣粉到連個板都賣埋。係啊，如果有個花仙子通渠粉啊，好口碑，熱賣。係啊，銷量冠軍。如果真係有客需要嘅話，真係一定要WhatsApp 同老闆娘同老細講。係啦，因為要訂貨先，嘅，係啦，不過訂貨好快啊嚇，唔使等30日，好快。仲有好靚嘅垃圾桶啊！新年又係要換好多新嘢啦，一個好襟用嘅垃圾桶啦。睇下幾得意，有顏色又有圖案。係啦，公仔垃圾桶或中者意清新優雅嘅都有啊。細細地嘅都有。冇錯啦，拖仲有板拖班最安全嚇。係啊，即係新年嗰啲係啊咧，啲如果電器啊甩甩漏漏嗰啲咧就換埋啦。係啦，最緊要安全，有晒合格嘅證明嘅呢冇啲。錯。仲有收納箱啦。啊，同埋我哋好多唔同款嘅收納箱嘅喎，真係新年真係要整潔啦，立氣立財。嗱，呢啲就係密封嘅收納箱啦，可以防水防潮啦嚇，密封防蟲啊，環保有個碌添喎，咁所以方便你哋收納嘢啦。啊，呢啲可以擠鞋啊，或者其他啲小物咁樣啦。呢度都好多收納用品㗎。係啦，仲有廚房嘅抹手布。係。話一陣間都要買翻10件8件先得。收納袋呢啲係啦，有陣時啲換季衣物啦，我哋收納下。好，跟住係啦，哇！啱啱公司翻咗一個無痕嘅掛鈎，好多款嘅。翻咗好多啊！我哋呢度3M 嘅無痕掛鈎啊，3M 嗰啲堪稱將軍澳最齊貨噶啦。或者呢個係有啲特別嘅新年版本嚟嘅喎，發財係啦。咁佢好在就係無痕啦，搣出嚟就不留痕跡嘅，唔怕整污糟埲牆啊嗰啲咁樣。唔會有膠紙痕咯，因為呢個係比較最新嘅限量嘅嚇，好搶手呢個。仲有其他嘅，仲有我哋清潔，仲有嗰啲百潔布啊，百潔布呢度，係啦，呢度好多百潔布。有咩顏色都有嚇。係啊，全部都係，有啲係日本原裝翻嘅。係啦，新年又要換新嘢啦，清潔用品。呢對手套長係啦，最近好 hit 喎呢對長嘅手套 fashion 啊，而家好流行，好流行啊！呢個真係係啊，呢個出街同喺屋企出街都用得啊！呢個好靚啊，桃紅色啊，粉紅桃紅色啊，係啊，呢個 fashion 嚟㗎。嗱，屋企戴住呢個手套去抹嘢，份內醒神。係啊，可以播下 Sammy 啲歌。份內3晚，跟住仲有最緊要係乜嘢啊？呢度又有，最緊要係年30晚要買拖鞋啊！喺拖鞋後邊呢度。
係啊嗱，，小紅拖蟹年三非常太少之多人啊！有冇少人啊？非常之多，有啦，我哋冇嘅，我哋係啊，我哋踩死晒啦，因為我哋係立鬼人嘅，因為連樣都唔見啦，啲小人都係踩到消失咗喺個宇宙裏嗱你邊。咧呢啲叫咧，好有新年氣氛啊！呢啲係啦，冇錯。藍我呢個防水嘅都有啦，係啊有時即係啲朋友啊嚟拜年啊咁樣都可以嚇。朋友拜年就可能輕便呢啲咯，呢啲係踢拖咁啊，係啦預備定十對8對俾佢哋。啊，煮蘿蔔糕啊喺度，我哋好多款式嘅盒啊，啱晒我啦，唔知咩 size 我都有大有細，咩款都有。整蘿蔔糕派俾親朋戚友食。呢一度都仲有一啲好係啊地氈靚嘅地氈，實在太吸引啦！呢啊，仲有呢度呢啲玻璃罌啊，又係好多人揾啊！呢排咧係可能佢哋辦年貨啊，有啲即係食物啊嗰啲用玻璃密封樽咧，都好受歡迎呢個。啊，廚房啲櫃氈啦都好齊嘅。嘢好喺邊？跟住我哋因為太大小係啊，喂，仲有咩嗰最緊要係啲保暖壺啊嘛？係啊係嘛？呢陣時，唉，整啲養生茶啊飲下咁樣。尤其是咧，因為新年咧食好多瓜子啦、開心果啦，仲有煎糕啊嗰啲糯米卷啊嗰啲飲茶嗰啲，就係咁食，咁一定要買一個呢啲樽，係要嚟沖啲花旗參啊嗰啲啊，降解熱氣啊嘛，仲有啲打通宵麻雀啊，點可以冇佢？一定要買。好，跟住我哋仲有呢啲包包，哇！我哋睇下咯，呢啲新呢個就係年買俾小朋友啦，可以袋下利是或者出嚟。喂，大人其實都用得嘅喎，小香風啊呢個，哇！心形 Melody 好靚啊，真係小香風啊！Melody 迷就唔好錯過啦。係啦，大大小小唔同 size 嘅都有。呢個銀包係啦，啊靚。仲有呢啲索袋。最緊要係咩？今日我哋買3件都會有超級優惠㗎。仲有一個新春嘅利是袋，係啦，我哋去翻利是袋先。利是袋，利是袋利是袋呢度， 355個。你喺度介紹下。好哇！呢個亦都係我每年一定要必備嘅，不過真係呢個日本布嚟喎，呢個係。係啊！尤其是新年咧，新年年30晚到年初7咧，都話建議咧就係換新嘅銀包或者新嘅袋啦。呢個可以用要嚟擺錢啊，或者係要嚟擺利是啊咁樣咯。呢個人手車喎，真係本地香港手作嚟㗎呢個，即係心機。布料就日本買翻嚟嘅，係啦，就香港嘅手工車嘅，哇！你哋幾得意？係啊，我電話。係啦，好多款式㗎，哇！貓貓我都中意貓貓。係啊，跟住仲有好多唔同顏色。哇！呢個哇呢個壽司手撕呢個真係豐足啊，飲食呢個仲有，呢個清啲，全部都係嗰啲係啦，好有日本哇富士山啊，有靠山啊，哇衣食豐足啊。係啦，哇呢個紅貓貓財運亨通，係啦，五福臨門，哇好多款啊仲。係啊，緊有一款啱你啊！冇錯，我聽日就真係一定要聽日冇啦，必買。係啦，哇！呢拎出嚟都靚啦，係啊，手快有手眼冇啊，買晒冇啊，又要唔知幾時先可以車到翻嚟啊！特登揀㗎，老闆。係就係為咗呢個新春啊，等大家橫財就手啊，太多荷包滿滿。係啊派咗利是有出亦有入，係啦，有出有入。攞嚟收利是都得嘅喎，唔一定。係喎，收利是又得喎，收利是係啊，或者袋啲1000蚊紙都得。啊，荷包滿滿啊，塞到爆。係啊，上門上門係上門。哇，襯埋一套啊！
正啊！跟住仲有一啲好，除咗呢一個之外，仲有哇！我哋睇下啲揮春啦，呢度立下先。一可以介紹埋啲全盒咯。係啊，全盒揮春，哇，好多款啊！基本上你Samuel迷就小忌廉啊，咩卡通都有啊！哇，呢個買啊，快啲嚟啦，剩翻唔係啊，要有啲斷貨仲㗎有2個星期就係新年啦，立春之前就好買啦，一定要充滿提早一個辦貨啊！着數多落落。全部都係啱啱新翻㗎，翻完再翻㗎。有啲已經斷咗啦，有啲已經。想翻都冇得翻啊！有啲哇！呢個笑口上一正喎，呢個睇好多錢喎，呢一對喎，後邊都仲有喎，一包一對喎。個一包一對。哦，誒係喎，後邊哇金銀滿屋，金人滿屋，所以先笑口常開係啦。裏邊仲有啲金，有啲咩嗰啲元寶啊，係啊，哇呢個靚啊呢個，睇見都開心。聰明伶俐嘅小朋友，後邊咧就學業進步啊！快啲搶啊！哇！呢啲就掛喺啲植物嗰度啦，新即係年嗰啲譬如嗰啲蘭蘭花，花或者係一啲桃花，係啦，桃花嗰啲都或者一啲植物啦，屋企嘅盆栽啦，都幫佢打扮一下可以。係啊，尤其是我新年係中意擺水仙嘅，一綁呢個都好容易嘅其實。仲有呢啲，如果嫌呢啲都係大咗少少咧，有啲精緻啲嘅植物都可以細包啲，係啦，都喺幅呢啲黃啊，聽得啦，係啦，好，跟住上面又係呢啲簡單嘅揮春啦，哇，都不得了，係啦。如果有屋企有小朋友嗰啲貼呢啲，哇，入平安，呢啲好醒神啊！呢啲嚇好多款啊！係啊，五福臨門，富貴吉祥，家肥屋潤啊！哇！你睇下，我好想買晒返屋企。仲有萬事如意，係啊，乜都有啊，總之要乜有乜。就算可能今年未必話，我未必話哇買好多，可以買定出年都得嘅喎，食極唔肥啊！因為年年咧有時出嗰啲都唔同㗎，即係你見到中意就好買定啦，因為同埋好意頭嘅嘢冇乜時限啦，青春常駐。係嘅，身體健康啊！好，你應該準備嗰個全盒，有呢個炮仗啦，可以擺喺公司啊、鋪頭啊嗰度咧，增添一啲霸氣同埋氣氛啊！好，呢個，呢個你睇下，呢個紅當當啦，呢個係咩？福到我家，馬上有錢，可以一對喎，你睇下。係啦，哇，好靚，同埋佢有啲毛毛喺上面嘅喎，好靚啊！仲有埋12生肖添，可以一對嘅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哇，呢個金馬喎，呢個，哇，馬到功成，其實呢個都靚喎，呢個金色同紅色都可以擺埋。係啊，呢個係可以變成新春界愛馬仕。哇，真係，哇，金光閃閃啊，運當頭。一對㗎。仲有呢啲傳統嘅福字啦，我哋好多啊，福到啊！係啦，不過以前咧細個咧啲老人家好中意話，成日都叫我調轉個福字嚟念，都冇乜所謂嘅，係其實啊係啊，所以我就係話啊，點解要調轉個福字嚟念嘅咧咁樣？佢話因為福到啊嘛咁樣。所以其實點樣念都係有福，有福係啦。呢啲就出入平安嗰啲打橫嘅，五福臨都靚喎，係生意興隆啊！係啦，做生意興隆啦，大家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再有呢個利是封，係啊，利是封，哇！呢個利是封真係唔簡單哇啊，有短身。哇，款款唔同嘅喎，同埋係好靚，好得意。打開俾你睇下款款
款真係好特別㗎。哇！發大財，哇！哇！又發，全部都馬上係發嘅。暴富啊！一1億喎，添啊，買落水啊嘛呢個。哇！八方來財，哇！呢個見到收到都開心啊！呢啲全部。係啊！哇！呢個好多發啊，睇見都發喎，真係。哇！靚啊呢個，好靚好靚。點閃？哇！仲有仲有啲啲盒裝利是封又係今年最新嘅喎，呢係啊啲。嗱，有先係啦。好多人中意。傳統嘅都有。咦？呢度冇晒嘅，頭先成日搭㗎，俾人買晒。俾人買晒哇！有啲俾人你哋頭先明明仲有喎，哇！一搭咁樣就冇晒啦。係啦，呢啲真係好靚啊！嗱，呢個福哇貴氣一盒有粉紅色。25個喎呢啲。呢個好靚嗱，呢個咧即係我推介啊！呢個我覺得嗱，一家人齊齊整整、平平安安咧，真係最好有啊！團年飯。仲有係啊呢個，哇！呢個好傳統嘅呢個吉祥。呢啲真係推介，要買啊！快啲嚟啦，真係唔多啊。因為冇得補貨啦咯，已經係啊。都係精心挑選呢嘅。啲啊，呢個今年又好特別貴喎。貴氣 Hello Kitty。有啲人攞嚟收藏喎，呢個買咗都唔捨得派嘅呢個。係喎，即係如果 Hello Kitty 迷就要咩啦？佢係有個套咁樣嘅喎。佢係凹凸有個壓面咁樣㗎，唔同。係喎，有凹凸壓紋嘅喎，真係。同埋好貴氣咯，呢個真係。有時唔一定要話結咗婚先至可以封利是嘅，未結婚單身都可以封利是㗎。一個意頭咯，呢個喜慶嘅係啊意。頭啊咁樣。呢啲都好靚啊！係啊，之前我未結婚我都會派利是嘅，其實。其實都係一個心意咯，係啊一年大家表達下對親友嘅心意啦。嗱，哇！呢個好有富貴啊，牡丹，呢個又係我中意嘅。仲有啲睇下啲招財貓啦，細細個擺公司啊、屋企啊嗰啲咁樣，同埋個樣好得意，好開心啊！你見到都開心。財到啊！仲有店長推介全盒啦，今個真係好抵啊！呢啲全盒日本製造喎，真係。有買趁手啊！而家頭先開出嚟睇下我哋，百幾蚊啫喎，而家真係真係兩層嗱，呢個面我哋睇下先嚇，哇靚嘅喎啲櫻花，閃個雷射閃個櫻花係啦，咁我哋睇下入邊就有兩層嘅，呢個係有4個有5個格企呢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擺逐個兜可以攞出嚟。攞出嚟。呢個冇啦，呢個剩翻好少嘅呢個。係啦，呢個就大啲嘅。佢本身係有兩層嘅。係啦係啦。咁就算唔係新年啊，你平時我嚟擠食物啊、擠嘢都好啊。你百幾蚊真係日本製，而家好少日本製嘅嘢咯，買少見少啊。係啦。同埋咁嘅價錢真係好抵。如果有咧，即係想買可以 cap 圖 PM 我哋啊。仲有下邊嗰款又係。因為賣晒又冇啦，供應商都有限。哇！呢個真係貴氣，呢個係啊。哇！好多都好中意。呢個好靚啊！呢個金色、紅色咁樣，我哋開個蓋清楚啲睇下先。哇！好係咪啊？好貴氣。咁呢個就6格，咁可以轉嘅。可以轉嘅。不過呢個因為打直咗轉啦，打平我哋就可以轉啦。時來運轉。係啦，時來運轉。哦。係啦。又係百零蚊就有啦，大減價，又係日本就做嘅，即係喺屋企即刻招呼客人都感覺都唔同晒。買個靚靚地可以擺好多年。係啊，呢個保存得好好。係啦，如果唔中意呢啲有啲卡通嘅喎，呢個係今年最新嘅喎，一擰佢就轉開㗎啦。哇！花開富貴啊！哇，係啦，花開富貴。仲有大口仔啦。係啦，有 Hello Kitty 有冇啊？而家賣晒添啦。哦，係啦。咁啊，手快有手慢冇啦。如果中意就嚟買啦，或者 PM 我哋得圖留貨啦。啊，頭先嗰啲包包都係啦 ，Kurumi 嗰啲包包，浪漫紙、手袋，新年公仔啦，呢啲福袋。我呢個包唔得包添，唔緊要啦，擺埋一邊得㗎。仲有呢個啦，新年嘅 office 啦。
好得意啊！呢兩對。有呢個又係最新嘅系列啦，花花系列。中意貓貓嘅朋友冇錯過啊！睇下，哇，好靚，浪漫花花。好得意啊！呢個係最新㗎，佢係最新翻嘅。係啊。新係啊！哇！仲有而家朋友結婚嘅送賀禮，又可以送呢對公仔啦。好得意。哇！呢個呢一個哇！呢個係係一個 cushion 嚟嘅，但係你可以攞出嚟咧，佢入邊可以做吊飾喎。呢啲係啦，佢每一個上面有個小鈎咧，你可以掛起佢喎。咁啊，唔同公仔啦，全部都係新年版本嘅呢個就。咁你平時就可以攬住佢啦，做 cushion，同埋放屋企就好意頭啦。同埋都好易清洗。係啊，哇！呢個兩面都靚㗎。真係新年真係唔買呢個點解？係啊，仲有就嚟呢個情人節。情人節呢個粉紅真係好浪漫。係啦，仲有呢啲睇先啦。嗱，呢個六帝錢啦，如果新年有陣時化病慶可以掛呢個六帝錢。跟住仲有啲好靚嘅紙巾套啦，紙巾盒套啊，全部都係牡丹花啦，好貴氣嘅。放喺屋企招呼客人都醒神啊，特別。哇，係啊，仲有個。剩翻好少呀。哇！呢個馬連福袋，兩三 set 就冇晒啦。呢個 Chiikawa 嘅馬連福袋，最新嘅。如果有啲買啲賀年禮品，又或者去人哋屋企收一啲賀年嘅禮物，都可以拎住佢係啊，出街。佢咧入邊有3隻公仔嘅，咁佢呢個袋後邊咧就可以俾你擺公仔都得。喺呢個，因為睇下先，可以，係咪可以？可以開啊，照開睇下。呢啲都係限量產品。賣晒就冇㗎啦，因為年年都。好多唔同嘅配件，仲有呢個係啦，3隻公仔嘅，都係馬造型嘅Chiikawa公仔啦，小白啦，兔啦。我遮住咗佢，唔緊要。係啦，咁入邊又有毛巾啦，浴巾套裝。係啦，浴巾。咁又有呢個係嗰個叫做 postcard 嚟嘅，一套11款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啲襟章啦、鎖匙扣啦、碗啦，個碗係印晒佢哋啲圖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呢個立牌咧，同埋呢個御守嘅平安符，係啦。咁到時咧，你如果拎啲嘢出嚟咧，你就可以將嗰個公仔咧就攝落去後面嗰個袋度啦。你試下呢個喺入邊，係啦，擺晒3隻入去咯，跟住就可以孭出去。馬到功成，係啦，馬上有錢。馬年好運。我哋扣嗰個扣先。好，咁你啊可以馬上富有，我哋馬上富有。哇！嚟睇，哇！你孭出去咧，個個都羨慕你啊！呢個科信都可以實落。好多新嘅產品啊！係啊，所以Chiikawa咪就唔好錯過啦！哇！我跟你行出去咧，個個都諗住揾你喎，真係。問你喺邊度？問你喺邊度買啊？錯過咗就冇嘅啦。係啊，真係得翻最後1-2 set 咋。哇，好靚！代代平安啊！
哇！呢個孭住去買嘢最好啊，夠大啊個袋。又可以帶埋啲公仔出街咧。係啦，哇係喎，仲有最新嘅公仔嗱，咩賣 Melody 呢個復刻版嘅喎。係啦，呢個吊飾。呢個係卡套嚟㗎，呢個係攝卡咁樣咧，同埋可以有伸縮嘅。呢個就呢個係咪環保袋啊？係啊，呢個入邊有環保袋，拉開後邊拉鏈咧係一個環保袋嚟喎，即係佢唔係公仔咁簡單。仲可以裝飾。係啊，呢個拉鏈就係入邊。個環保袋有幾大 size？係咪普通？正常好似類似呢個咁樣。係類似嗰啲咁樣咯。隔離嗰個呢個係啦，類似呢啲咁嘅 size 係啦。咁但係你諗下喎，吊一個公仔出去唔止公仔咁簡單喎，入邊有個環保袋係實用兼備喎。而入邊嗰個環保袋嘅個 pattern 咧就係件衫嘅嗰個 pattern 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如果新年用都好啱啊，紅當當啊！好，好似仲翻咗嗰啲新嘅公仔喎，我哋。你攞埋著呢個卡包啦，其實新年送俾朋友都好啊，呢個。有時公司抽獎啊嗰啲咧，新春抽獎都可以買嘅，真係好受歡迎。如果男仔抽到又可以送俾佢嘅另一半。係啊，可以開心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啱啱有啲新公仔翻。哇！哇！呢個係 Melody， 喂和服喎，好靚喎呢個。睇下呢啲衫先，係咧。背後係點啊？我都未睇啊！呢個造型好精緻啊！背後係好靚喎，真係好靚喎！佢入邊後邊嗰度係啦，櫻花粉喎，呢個係好 Melody 咪唔好錯過啊！咁仲有哇，仲有呢個紅色哇 Hello Kitty 又係和服 Hello Kitty 新春版，係啦，哇好靚！不過仲有對劇嘅喎，真係着實啲好精緻喎，真係係啦。好，Hello Kitty 咪冇錯過啊！真係日版㗎，跟住仲有哇 ，Kurumi 嘅，好靚喎佢，有金色嘅喎，黑金好靚啊，黑金，哇，紫色，好酷啊！係啊，係啦，溫柔嘅粉紅，係啦，霸氣嘅新春紅，仲有呢個冷酷，係啦，Kurumi，哇！呢個係呢個造型係好似有啲 rock 版咁樣喎，真係好型喎呢個。呢個就同一個系列嘅 Melody 啦，都好靚喎，都格仔。跟住仲有咩咧？哇！仲有 Hello Kitty， 哇！呢個又有酷啊！賀年嘅佢有眼睫毛㗎，其實佢呢個係喎有眼睫毛㗎喎，係啊，同埋有胭脂㗎喎，呢個 Kurumi 新到係咯。好，我哋仲有咩咧？哇！呢個就係白色嘅神情，係啦，純白嘅 Kurumi。跟住，咦？呢個又咦？又係頭先嗰隻嘅。誒係啊！呢個就純情嘅 Kitty 係啦，純白系列嘅。好。好，我哋講埋先。我哋仲有個壓軸開箱啊，仲有個 Kurumi My Melody 嘅壓軸開箱。等下先，跟住係喎，嚟緊情人節咧，呢個就真係極力推介。係啦，極力推介。呢個咧係一對嘅，可以。你睇下呢個。佢係一個愛神維納斯啦，有個弓箭啦，跟住就射向呢個心心啦。所以咧，如果情侶買就最啱啦。咁一個示愛都得嘅。係啊，一個就擺自己度，一個就擺女仔嗰度。係啦，哇，好 sweet。所以就要買就一對咁買就最好啦。一對係自己，一對係你心儀嘅另一半。係啦。就可以表達愛意同埋好得意㗎。男同女都可以㗎，男女都可以買㗎，唔一定要男仔買俾女仔啊，女仔買俾心儀嘅男士啊，尤其是嗰啲咧係比較唔係太過識得去表達內斂少少嘅，內斂嗰啲係啦，同埋貓奴就啱晒啦，更加係啊！呢啲係情人節版嚟㗎，呢都係情人節嘅，係啦，有心心咁樣。
買俾女朋友或者買俾老婆啊！仲有呢個啦，Hello Kitty 又係新嘅系列。條尾係係啊，好靚嘅呢個又係。哎呀，好怕醜啊佢！係啊，佢係同crossover 嘅，又係呢個。好怕醜啊！好，咁我哋啊可以去準備開箱先。好，之後擺翻喺度。係啦。好，我哋準備開箱。準備開箱，你擺低擺低個袋。好，擺低個袋先。擺低個袋哇！實愛不釋手，呢個我要啊！你咧攞 cutter 先。開箱，係啦，我哋行去開箱。唔係啊，俾你先，小忌廉嗱，小忌廉呢度啦嚇，我哋小忌廉都循例介紹下啦。呢啲係港版嘅，咁都係做緊特價㗎，全部特賣場，有啲低到3折㗎。但係好多貨都斷咗㗎啦，我哋都有得補都有再補過咯。呢啲日本啦，仲有啲日版嘅，係啦，呢啲日版嘅。係啦，仲有呢度就係啦，又係日版啦，呢啲係中古啊，中古嘅。咁呢啲意大利版嘅公仔啦，係啦，新翻嘅鬧鐘都好靚喎，媽媽鬧鐘啦，Cinnamoroll 啊 Kurumi。好，我哋去開箱先。呢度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一番賞嘅其中一個咩嘅托盤咁樣咧，嚟你可以擺啲小物上去咯。哇！仲有呢啲新年嘅新包包啦，又係啲小朋友啊可以孭嘅，又係有條帶可以好有新年氣氛，好靚。好，我哋開箱啊！呢度，Go！好，呢個我諗呢個要反轉嚟，好，好你嗰邊等我嚟。好，你收翻把刀先，好危險。哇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哇！呢個係我哋開個海報嚟睇睇先。我哋呢個係 My Melody 同埋係 Kurumi 嘅一番賞。睇下個海報先啊！哇！呢個就係今次嘅一番賞嘅產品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好，我哋不如睇下實物係咩先。我哋擺埋先，係啦。係擺翻好佢先。哇！第一個已經見到好靚啦，你擺喺攤下頭先啊！真係，哇！呢個My Melody 嘅 cushion 超靚喎，係超靚啊！哇！仲要個質地係好舒服啊，軟綿綿㗎呢個。哇！呢個勁靚，哇！原來反轉係有兩面㗎。我覺得好似嗰啲叫咩咧？嗰啲顏色好似嗰個馬卡龍。喂，真係馬卡龍嚟你啊！佢真係做得好，真係好靚啊！鋪頭好靚啊！真買翻一個先。好靚啊！哇，勁靚喎！嗱，兩面喎，即係你買一個 cushion 就有兩個效果 ，Kurumi 同埋 My Melody。勁靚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開嚟睇下先。哦，呢個環保袋嚟嘅。開嚟睇下，我都未開，係啊，即刻開。開一個。開咩色好啊？開紫色。係咪得一個色㗎？唔係喎，有粉紅色嘅喎。咁每樣開嚟睇，哇！嗱，呢個就 Kurumi 款嘅，有啲好靚喎！佢係蛋糕馬卡龍嘅系列嚟喎，好靚好靚，佢好吸引喎，仲有條 lace 邊嘅喎，真係。粉紅色啊！哇！粉紅色可唔可以搣一個出嚟望？可以啊，冇搣爛個袋就得啦。我驚俾啲客話，如果搣爛咗個袋。輕手啲咁，你一路睇下，仲有一啲可以影下其他嗰啲先啦。哇！再影下一啲超靚超靚。嗰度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嗱呢啲係
細細嘅座台嘅垃圾桶啦。小垃圾台嚟嘅喎，唔係小垃圾桶，小垃圾。仲有呢啲係歸造土嘅，即係喺廁所嘅。係啦，咁你放牙刷啊，或者佢擺筆都得嘅喎，係啦。好，哇，好靚啊！我突然之間覺得你即刻好似粉亂咗，成個人都。其實不嬲都亂嘅啦，講呢啲嘅真係。哇！即刻喂，成個人都青春咗喎。我不嬲青春嘅，無敵㗎嘛，青春就係無敵嘅，話俾你聽。最緊要係個細胞好青春。好靚啊，係啊。好容易春。你睇下，呢個係嗰啲好似嗰啲日本餐廳嗰啲咧，嗰啲侍應啊。佢呢個造型真係嘅喎，你睇下嗰個咩料啊？但係真係好性感嘅，好靚啊！同埋佢質地都好幼滑嘅喎，嗰啲絲質咁樣嘅喎。滑過我。等我望下先，哇，好靚啊！真係，你睇呢啲女士最愛啦，呢啲 ruffle 呢啲花邊點底檔啊！大小朋友都中意嘅，真係超靚超靚！使唔使開埋個？不如開埋咯。好，開埋個接翻。唔使接啊！開埋個 Kurumi。等我慢慢，因為要哇犀利啊！跟住，咦？嗰班嚟嗰個係咩嚟㗎？即係呢啲啊？哦，呢啲咧就係可以放梘液啦，或者洗頭水嘅收納。係啦，咁你有陣時想方便啲咧，咁啊擠定晒啲洗頭水啊、梘液落去，咁就靚啲咯。即係因為有陣時有啲人用同牌子啊嗰啲，都可以有一啲貼咁樣貼係啦，係啦，咁你整齊啲咯，唔使話一啱二啱咁樣噶嘛。好收納。哇！呢個都靚喎，Kurumi埋呢個紫色系列，好似係咧。即刻青春少女晒。我本身都係少女嚟嘅，好冇？我原本係一個活脫脫嘅少女嚟嘅。好，呢個幾咁跟住再浪漫。係啊，浪漫。一諗起浪漫，我就諗起某人，真係好得人驚。浪漫可以諗好多嘢。都係嘅。係咧。係一個非常特別嘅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其他。擺埋一邊先，我哋睇下仲有啲咩開箱，睇下先。呢個 cushion 我真係好想自留啊，勁靚咯。擺喺 counter 度先啦，擺喺 counter 度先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又係新春地氈喎，可以做。哇！開過嚟睇下先。好，呢啲係放睡房啦、屋企嗰啲啦。呢個係防抹嘅喎，佢嗰個質地。佢本身都全部都嗱，防抹質地，哇！睇睇先，勁靚。即係全部都係女仔最中意顏色啦，粉紅色啊、粉紫色啊。係啦，哇，超靚，仲要蛋糕，係啦，個底就係防滑粒粒嚟嘅，係啦，好，咁地氈如果趁而家新年啊，可以換埋佢啦，最啱時機啦，好。我哋有客想買。好，我哋行讓一讓路先，我哋去移師後邊。慢慢，係啦，隨便睇，隨便揀。好。好，幫我攬翻先。因為未定價啫，我驚已經俾人立咗，已經花戒多。好，我哋繼續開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個。洗手啊你。係。咁你可以一路介紹下呢啲廚房嘢先。咁鏡頭一轉又係廚房。呢啲咧磨藥嘅鐘啦，未必係藥嘅，或者其他你磨食物啦。跟住呢啲整蛋糕嘅嘢啦，漏斗我哋都好多款啊，大細漏斗、量杯啊嗰啲。如果你有整開蛋糕嗰啲咧，就可以嚟呢度買。係啦，仲有後邊呢度。係啦，呢啲量杯啊、電子磅啊。
啲海報呢啲有時係啦，新年咧，海報啦，叫到會啊嗰啲咧，容易清洗啊呢啲。或者唔清洗即棄都得。懶人就係即棄台布。咁我一路喂，哇！呢個好靚喎。係啦，一路咧，哇！呢個係電話繩嚟嘅喎，呢個睇下先。跟住我又一路開。好好，你開咗先，我介紹下先。哇！睇下先邊度唔反光。呢個係 My Melody 嘅電話繩。哇！超靚。睇下先，我劈開咗夾先。我揸住都得。佢係粉紅色，跟住幻彩珠珠嚟喎，呢個係。哇！係啦，跟住就 Kurumi 啦，又係幻彩珠珠啦。哇！呢個新年大家換電話繩都好喎。係啦，帶出街。整條靚靚電話繩去拜年咧，個個都讚你。除咗拎新手袋之外，都可以襯埋呢個。仲可以襯埋頭先嗰個環保袋嗰個公仔。好，呢個咩嚟嘅咧？呢個睇下先啦，哇！呢個杯正喎，呢個係咪保溫嘅咧？你開嚟睇下先，我都唔知。咦，係喎，保溫嘅喎，呢個正喎，呢個保溫杯。啲焗花茶啊！佢裝嗰個凍飲都唔錯。係咯，裝凍冷暖飲品都得喎，呢個。其實我真係呢一個開咗係咪？唔知。我呢度褪出嚟，然後之後我呢啲富貴太太好少。唔係，我驚就係你指甲，你唔好搞，你啲指甲咁尖。好少自己開杯蓋，係開杯蓋都新手，人哋幫我開杯蓋嘅。嗱你叫你，我屋企好多工人。係司機都有兩個啦。頭先點解咧遲咗開播咧？就係佢嘅司機，佢嘅司機遲到，所以就炒咗個司機，又即刻請翻嚟一個啦。所以就搞到遲咗一個鐘。唉，搞到我老闆同老闆等緊我噶嘛，太過分啦真係。嗱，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呢個保溫杯。時間就係錢啊嘛。哇！真係。我睇下第二款先，跟住幫我拉一拉呢個。好。好。哇 Kurumi 又係好靚。呢啲咧即係香港係冇得賣嘅喎嚇，係一番賞，即係限定嘅，全部都數量係有限嘅。佢正常咧其實係要抽獎咁嘅形式㗎，咁但係我哋就唔抽啦，因為有博彩成分啦。咁我哋就直頭係開賣咁樣啦，咁所以你哋可以揀，中意邊一樣就揀邊樣，就唔使話抽好多份都唔係自己心水先至買到啦。咦？呢個咩？喂，呢個係碟嚟喎，似係，可能要你幫我開一開個盒。我想開，不過因為我哋我哋指甲，咁不如你幫我調翻轉，我比較粗啲。回應我啊！你今日化妝唔怕？好耐都未見過你個樣，咁先有神秘咁啊嘛！靚到唔認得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個陶瓷碟。哇！呢個真係蛋糕啊，小食啊，係啦，個 T 咁樣。即係都係嗰句啦，呢啲禮物即係用禮物嘅形式送俾人。其實咁樣你買個架咧，咁樣放喺度都難。high tea 係咪？係啊，你放喺個櫃，唔係啊，就你唔 high tea 啊，放喺個櫃度當一個展示咁都靚喎。同啲閨蜜一齊。你因為有啲 fans 可能儲㗎嘛，呢啲產品。係啊，又可以送新年咧，又當伴手禮。係啊，幾好。送呢隻碟之餘，又可以買一啲小禮物啊、小食物咁樣一齊。糖啊！點你係真係唔係可以經常買到啊呢啲，咁先罕有。哇！我嘅靚太啊，北太 ，hello 你好，北太 ，hi， 多謝你支持啊，北太，好掛住你啊！哇，呢個呢個 Kurumi 幾靚，好，
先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再睇下下一個。就揸住啦，好係啊！我戒嘢好有一手，我戒嘢，戒乜我都好成功。嗱，係咪啊？你叫我攞嘢就有啲難度。哇！喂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哇，係咪真係要砌晒？喂，呢個真係好靚喎！呢個保存容器，呢個係個密實膠盒嚟嘅喎。哇，勁靚勁靚，睇下先，點樣可以睇得清楚啲？靚喎，真係，同埋佢夠大喎。呢個如果你拎翻 office 咧，啲人咪成日帶嘢食嘅自己。我諗啲其他啲同事都會好羨慕啊！喺邊度買？喺邊度買啊？咁樣好靚喎呢個。呢個我中意啊！喂先，我想問下個食物盒仲有冇第二款㗎？有冇 Kurumi 啊？有啊有啊有。好，我想睇埋 Kurumi。梗係有啦，睇埋呢個，諗住將啲嘢全部一次過鋪出嚟。好。哇！小心小心。呢個話題。我平時你咪血糖低啊！唔係，我平時啲人扶我嘅。你個小梨子，今日去咗邊啊？小梨子。小中子今日喺屋企賭馬。睇先睇下呢個 Kurumi 都好靚喎。哇！唔得啊！其實一買咧，應該係要一 set 咁買咯，要咁樣一套咧買先靚啊！同埋呢啲係實用啊嘛，你用得着咧。好，哇！呢個籃我中意喎，呢個即係有籃用，真係。喂，呢個真係好靚喎！呢個籃，我除咗靚字，我都唔知有咩形容詞可以形容。難得。唔係呢個有冇得開啊？你開嚟睇。嗰個膠袋啊，有得開。你開嚟出嚟啊！呢個啲。滿足到啲靚姐，我哋出去不如拎呢個籃出去買嘢啦，買魚啊，買肉啊咁樣。哇，好靚嘅呢個籃，係喎，你擺屋企咧，你哇擺屋企都靚晒喎，真係。可以嚟裝嗰啲，有時啲最近即係我奶奶買好多啲糖果咧，一包嘛，咁你就唔使揈散晒，咁你一籃攞出嚟。係咯，同埋可以咩烏衣籃又得，咩都得喎。係啊，烏衣籃我又唔係好捨得。係啦，死啦！我滿腦子只係裝食物嘅嘢。食物係。你攞出去買嘢都得啦，你咁樣。攞出去買嘢。購物籃，我有自備購物籃咁樣。串咗啲喎，我驚一陣去到奪康啊、奪街啊嗰啲話，叫我擺低啊話我。嗱，你真係好靚喎！你試下拎住呢個購物籃去選購啲嘢，係咪即係？呢隻碟好靚啊！都幾靚，哇！真係要嚟裝花生啊、瓜子啊咁樣啦。係啦，哇，好靚！呢個我都好中意啊！呢個手機呢啲就算唔擺喺唔係勾喺個手機度，手袋都得啦。呢個書包係啦，呢個靚。係啦，跟住仲有杯，呢個杯，呢個保溫杯，一套。係啦，哇！揾個籃一次我裝晒佢走啦。冇錯，咁樣裝晒。不過其實呢個擺即係呢個籃咧擺睡房咧超靚咯。如果你係即係一啲雜物係咪？係啊，首飾乜都好啦，真係好靚。同埋成日個禮拜換嗰啲掛飾啊、公仔啊咁樣啦。係啊，乜都就可以。哇！我今日咧我要攞 Kurumi， 跟住聽日咧我要Chikawa咁樣。好。後日咧我要 Melody 咁樣。跟住係咪仲有另一款籃啊？有。好，我哋又睇下先。跟住另一款籃。有冇Kurumi 㗎個籃？照計係咪應該有咧？係啊，有。我漏低咗佢啊！哎呀，喂！但係咧真係得好一個啫喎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喎個籃啊，唔係有兩個。好似成箱啊，點會得一個？每樣有兩個。好，我哋又開個袋睇下先。
靚啊！一套嘅。你哋會中意 Kurumi 多啲定係 My Melody 多啲咧？兩個都要晒。係啦，係都兩個都要晒啦，冇揀啊！小朋友先做選擇。好，跟住仲有咩？我哋開晒未啊？開晒咯。開晒哦，所以就頭先一翻相就係呢啲啦。冇錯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要買就好快啲落單啦。係啊，因為真係新鮮熱辣，未開箱，未新鮮熱辣得閒開箱，啱啱趁今日直播就即場開。開嚟等大家我哋都開心啲。未擺上網啊，未 set 價錢。係啊，仲有啲乜嘢係新春嗰啲，唔好漏低佢啊，老闆娘。我哋頭先 postcard 睇下先 postcard 有唔係嗰個poster，等我望下先。應該仲有公仔嘅喎，睇下先。點解冇公仔嘅？呢個真哦，喂，原來我哋未開晒啊！係啊係啊，壓軸公仔啊，係啊，龜底㗎係啊，啦，開埋。老闆嚟啦，老開闆。你嚟啦，你開開紅包咪呢個真你係，等先，喂你擠好呢個先，係啦。呢個係哇，呢個係咪壓軸呢個？係啊，壓軸呢個都係壓軸嘅，因為冇力，我就係覺得即係全部都係壓軸嚟嘅喎。未齊啊！哇！哇！喂，我要啊！喂，快啲開嚟睇下先。哇，黐線啊！好得意啊！哇！真係有眼光啦，好驚喜啊！呢個真係唔講得少啊！呢個全部怎麼辦？哇，好靚啊！我要入翻個杯先。哦，好，我睇下啲公仔先。哇，我最中意嘅公仔。入翻個杯入翻。黐線啊！你睇下幾靚幾得意，條裙都好靚啊！哇！呢個扣起手袋啊啲咧，包包出街咧，都惹嚟艷羨嘅目光啊！哇！好靚啊，好靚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啲係都會，同埋佢大小朋友都好係啊，軟綿綿嘅喎，真係。哇！一對咁買啦。好，好，跟住我哋睇翻下大邊獎公仔。大獎公仔，擺翻個碟先，因為玻璃庖丁姐。好，咁你開出嚟先。噔，哇！喂，呢個喂真係㗎？點解我唔想賣咯？我想要自己自由。好靚啊！幾咁精靈好係咪？靚，好得意啊！校鏈東啊！咁你個眼神要點啊？要真係 X 型，X 型，X 型，睇下你未有？唱 S 型，校鏈東。好靚啊！真係，哇！後邊係點啊？嗰條裙都好靚喎，真係，同埋好大隻咯。哇！好，仲有另一隻。真係哇！呢個 Melody 不得了，好靚喎！黐線啊！即係我本身唔係最中意 Melody、Kurumi 嗰啲，我都覺得好想自己要，但係全部自己要又搞唔掂喎。快啲買我翻嚟啦！勁靚喎！喂，嚟緊情人節喎，如果你知你另一半中意 Kurumi 唔係 Melody，你好立啊呢啲去啦，得一隻咋，真係冇啊！哇，勁靚咯，係啊，勁靚，增添人緣同好運呢！勁靚！哇！咁我哋今次嘅開箱就差唔多啦，呢個。佢真係，佢應該係好滑嘅喎，呢啲質地真係。毛巾質地嚟嘅。我唔知係好幼細喎，你睇下佢嗰個人係啊，真係好幼細喎。佢唔係嗰啲粗鞋嗰啲咧，係好幼滑嘅，同埋令地咁樣咧。不如開咗出嚟啊！開出嚟，佢嗰個袋可以開到，我哋可以
錯呢個。係啊係啊。睇下呢個先，只有一個，我會好輕輕咁樣，我好想攬下佢啊而家。好愛錫佢㗎嚇。我今日沖咗涼，我沖咗涼先過嚟。哇！好靚啊！好變態呢個老闆娘，係咁非禮佢。因為佢好想要嘛，自己都好靚喎。快啲買唔係啊！佢咪老闆娘好靚啊！真係黐線㗎，咁靚，仲要夠大個。哇！好靚！我最中意佢嗰個面珠燈咧，有胭脂咁樣咧，好靚好靚。同埋佢嗰個造型啊，嗰個呢啲女僕造型，哦，好可愛啊！好可愛啊！又好大個。好啦。好啦，包翻佢先，包翻佢先。好，你包嘅時候我又行下先，係啦。跟住如果門口咧有陣時咧又防塵啊、防曱甴咧，就可以貼呢啲啦，海綿啊。你因為道門好多塵啊，有陣時隔離咧會嘈咧，貼呢隻 3M 海綿就做最好啦。因為好多時有陣時啲污糟啊、曱甴都喺個門罅度走入嚟咧。跟住我哋廚房啦，廚房好多嗰啲油鹽啱啊，嗰啲咧又可能要換新啦，呢啲就放喺度就會好整齊。好多筲箕啦，仲有茶杯啦。會員全年正價貨品可享9折優惠，唔好錯過，快啲加入我哋嘅。仲有唔同嘅鑊啦。88折優惠，最後今日。好，仲有呢啲渠蓋。有陣時又係可以防曱甴嘅，又係。呢個真係再，呢個真係啊！呢個喂，呢個開唔開到啊？其實可能開唔到啊嘛？包老實，包老實算啦。如果開唔到就費事搣啦。係啦，嗱呢啲渠蓋啦，防曱甴嘅。咁但係佢係撥門設計嘅，即係你唔使擔心去唔到水，你可以照到水咁樣嘅。但係佢就可以防止啲曱甴昆蟲由嗰個坑渠嗰度捐入嚟啦。仲有唔同嗰啲渠口嘅格啦。88折優惠，最後今日提早辦年貨，着數多流浪。購買3件貨品送100蚊。好。咁大家仲有冇咩想睇啊嗰啲咧？如果唔係都差不多。有冇咩介紹下？呢個可以變頸枕喎，呢個。變頸枕喎，老闆話呢個。打開嚟睇下。係啊，呢個係收埋就變一個 cushion 咁樣啦，打開就變頸枕。你開嚟睇下。好。哇！呢個真係，哇！我真係喺邊一度打開佢，我打開嘢係好唔掂。喂，呢個係暖水袋嚟喎，呢個好抵啊！而家90幾蚊啫。哇！正啊！原本200幾㗎，係啊，原本200幾，而家90幾蚊。99蚊啫。係啊，有暖水袋。咁你又可以幾多錢可以送貨啊？其實唔係，如果網店就400蚊就可以送去智能櫃啊、順豐嗰啲咯。係啊600蚊就可以送上門啦。係啦，稍後咧，咁老闆同老闆娘就會上載呢個嗰個網店嗰條 link。個 link 係啊。係啦，因為網店條 link 係咪上載咗啦？上咗啦，係啊有啲可以上網店睇咗先嘅，係啦。太多正嘢。有啲啊可能新翻啲都未有。未得閒整上網啊，係啦。喂，呢係啦，呢個係好腍嘅。咦，好，呢個開出嚟，就睇下點樣變成呢個頸枕先。哦，哇！呢個真係，咦，唔識點樣用？呢個翻去慢慢再研究下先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
不過為咗唔想太多。唔係，你要你要開睇先，唔係點樣開拎出嚟？係我哋啲太太啫，有冇？呢啲太粗重啦！我哋叫呢個你開咗俾我哋先啊！咩料啊？太粗！喂，新年咧化妝啊、小忌廉啊、eyeshadow 啊、唔同顏色啊，仲有 lip gloss 啊、閃粉棒啊嗰啲，真係唔簡單啊！係啦，呢啲杯全部都特價㗎，20幾蚊，就係去邊度揾啊？要嚟送禮自用都唔失禮啊，幾靚！呢個係啦，閃粉杯，佢係有2層啊，變咗咧你唔會話放咗啲熱嘢會好熱咯隻手，佢中間隔咗一格，係啦，都係50蚊啫，好靚啊！呢啲保溫壺啦，又係好抵啊，真係。同埋呢啲係實用啊嘛，可以即係你唔會嘥咯，買翻嚟唔會話得個擺字，你可以放心用。真係小綿羊諗住真係新春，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啊！笑口常開買多啲。呢個好得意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細嘅玻璃杯嚟。唔係啩？係啊。噔。哇！你一時啊，果然我哋嗰啲阿太係唔得。會變到呢個攬枕。你頭先你後邊應該直播佢點樣拆出嚟，你入咗你再塞翻入去，再表演點樣掹翻出嚟先得㗎，大佬啊！嗱，你睇呢個攬枕係脹卜卜，哇！真係豆袋咁樣嘅呢個，好靚，好靚啊！箍住，喂！而家好興有陣時箍住啲攬枕出街咁樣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時我呢啲成日坐喺度嗰啲咧，係啊。而家只係賣50蚊嘅啫。喂，50蚊啊點？但係啊，真係買嚟粗用啊，咩都抵啊！去旅行又得。係咯，翻工啊，咩出嚟都靚啦。係啊，買翻嗰啲質地好舒服，好滑嘅。都係買俾啲你哋嘅喂，其實朋友送俾朋友啱啦。係啊，你坐 office 啊嗰啲咁樣咧。好貼心啊！呢啲係啊呢啲小禮物。有冇啲女士嘅老細啊嗰啲咧？你上司咧送下小忌廉俾佢，氹下佢開心。呢啲貼心小禮物，係啊，唔升職都冇辦法，一係啊定要識做啦。冇辦法，真係實在太好啦！真係太貼心啦。啊！呢啲扣又好靚啦，日本嘅。真係拖鞋仔都幾得意。係啊，呢啲小朋友拖鞋咯。真係新年真係要好多嘢換新啊！啊，仲有小忌廉收納箱，數量有限，日版嘅。同埋小忌廉嘅揮春啦，趁都仲叫做齊款就快啲買啦，因為有啲係出完就唔會再出㗎啦。咁有陣時我嚟收藏都抵啦。差不多。好多正嘢啊！呢個又係可以買俾小朋友。係啦，呢啲毛巾仔啊、杯杯啊，仲有我哋啲扭蛋都好多喎，其實。仲有呢支啊，近排好多人嚟問，好多人嚟睇嘅。哦，係喎，呢個係小忌廉，呢個係我都唔記得2010年定係，總之係啦10幾年㗎啦，係已經嘅第一代嘅神仙棒啦，1比1嘅。仲有張證書卡嘅呢個。係啊，呢個佢好似聽聞係得300支嘅啫，全球咁，所以佢有晒證書有 number 嘅，就所以好有收藏價值咯。呢個係日本嘅，係啦。你哋見到1比1嘅比例啊，呢個係啦。所以如果你哋話買啊，收藏嘅咁就最啱啦。可以過嚟望下。係啦，仲有啲蠟牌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叉電器，叉電器係啦，新翻㗎都係。都一段時間嘅，嗯，係啦，100零蚊啫，都係。着燈。係啦。我呢一個咧？呢個係暖手蛋，哦，2合1啊！佢好似有燈㗎嘛，可以有。係啦。哇，好有型啊！譬如你去旅行咧，咁可以係啦。可以當尿袋充電。呢個就係嗰啲支架啦，電話支架，你擺背後電話背後。有冇插電線嗰啲啊？插電線好似賣晒嘞。哎呀，係啦，插電線都賣晒，仲有啲咩咧？
旅行麻雀咯，呢啲細細褲。係係啦，你哋可以有陣時帶出去旅行啊，或者去朋友屋企咧，咁啊可以聯誼下玩下啦。其實呢啲日本嘅環保袋啦，呢個又正。好。都差唔多啦。總之，我哋過翻一個豐盛嘅新年馬年，仲有小紀念嘅係啊嗱，啲化妝掃啦，又係日本出嘅，又係賣完就冇㗎啦呢啲。小紀念啊，呢個化妝袋啦，揮春都有啊，係啊。呢啲係今年新嘅利是封啦，仲有啲呢個都係新款，咁就有啲舊款，都好靚嘅。又係賣晒就冇㗎啦，有啲如果你儲唔齊嗰啲咧，就可以趁而家都仲叫做齊款就買。呢個珠光面嚟㗎。係啊係啊，同埋佢係有啲壓紋嘅，呢個珠光面有啲壓紋嘅，超靚啊！而家 Mary 佢話之前喺我哋度買咗個化妝掃好靚，係啊，但係你有冇用啊？應該都唔使得用喎，我覺得。我都自留咗，但係冇用咯。新年嘅換新筷子啦，呢個筷子睇先，年年有餘。係啊係啊，年年有餘筷子。係啦，呢個咧，呢個筷子係抗菌高密度啊，松木纖維筷子，即係變咗比較安全啊，有 FDA 認證啦呢啲，咁有陣時食落肚啊最好健康啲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啲和風嘅日式筷子啦。如果有時招呼啲朋友翻屋企開下餐啦，都唔錯㗎。好，咁上下。係咯，差唔多。大家講一個，係啦，講一個財源廣進，健健康康嘅新年馬到功啦成。馬上有錢，馬上好運。啊係喎，係喎，呢個又係好多人問買啊。嘢啊，出街啊。呢個好多人問啊，呢個仲紅紅地，係啊，呢個趁有貨翻。仲有3年保養添呢個，大家話成個闊牌咁啊，攞出嚟真係。我呢啲梗係要，不過通常好少。同埋個袋係防水嘅呢啲。通常都係我老公幫我拖㗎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就呢個顏色好靚啊，呢個豆沙粉咁樣。我哋網店都有嘅，可以喺網店嗰度買都得。新年買啲賀年嘢去搶攤就啱㗎啦。係啊，呢個啱啊，呢個。唔使有一袋二袋啊嘛。有陣時辦年貨啊啲咁，呢個防水幾好，即係佢又唔係大呢個我又中意 size。購物喎。係啊，輕便啲，同埋佢個雙碌設計嘅呢啲。好碌啲。嗱，要裝滿咗就係。我見尤其是啲老人家咧，呢啲就啱啲咯，因為有陣時太大嗰啲咧，老人家冇咁方便啊。咁呢啲就女士啊、老人家啊或者咩係啊，都特別啱。格數都好多喎。係啊，同埋應該都係防水嘅。係啊。同埋有3年保養㗎，如果3年內啲碌啊、啲病有問題都可以攞嚟維修㗎。哇！而咁啊，家信心保證啦，呢啲簡直係。小綿羊買嗰啲嘢點會？康乜嚇？康乜牌子？係啦。因為之前都好多人問啊，有冇貨啊？都斷咗一段時間，係啊，所以而家趁翻到貨咧就好買啦。嗱，好多格數嘅，着聲啊！係啊，好多格數，係啦，個碌都好順啊，應該都推得。上車落車。唔細，仲有款大嘅，而家開埋到大。大嘅呢款可以買多啲嘢添。係啊，同埋比較嬌小玲瓏嗰啲。係啦，嬌小玲瓏嗰啲。幾好，嬌小玲瓏就用呢個啦，係啦，譬如嚟買嘢咁啊，啱啊，放晒啲嘢落袋度啦。呢個顏色又靚，可以啱你老公啊呢啲。呢個我老公拎呢個高大版啊，我老公高大版。可以抽啲咩上膊頭？哇，咩上膊都得喎，哇！哇，好招積啊！咩我袋出去，真係好招積。呢個犀利啊！呢個高級係啦，好高級喎個樣。男女都啱用喎呢個。哇！咦？呢個係咩嘅喎？有鼻格嘅喎，真係。
佢真係開嘢呢啲真唔係，唔係呢個開嘢開嘢呢啲真唔係。嗰啲手指甲唔得，呢啲貴。啊！呢個可以買俾工人啊，俾工人去。睇下先，我哋介紹呢個先。喂，呢個又點？因為呢個可以加高㗎，如果咧你啲嘢擺唔晒咧，可以加大啲嘅。好啊，再大啲。再大啲嘅，你如果唔使咁大咧，呢個拉鏈可以拉開。呢個可以擺翻落去，係啦，咁樣可以變翻細啲咯。咁幾好，有幾多彈性喎呢個，即係進可攻退可守。跟住拉翻埋拉鏈咧，就變咗咁形狀就唔同咗噶啦。哦，係喎。有大有細啦，工人款喺嗰度啦。係啦，工人款工人姐姐嗰啲就梗係嗰啲汽水啊咩。都係康馬牌子嚟。係啊，米啊嗰啲用呢啲就最好啦。個碌可以有得鎖一定要嘅。買下米啊，擲下。同埋呢啲又係之前係斷咗一段時間啦，即係趁翻咗貨啦，好買啦而。家有4隻顏色都翻咗啦，有紫色、綠色、粉紅色同埋呢個藍色。哇，跟住有裝可以冧埋呢個。係啦，上面可以擺嘢嘅。係啦，冧埋呢個上去。咁就大細都可以一齊拎啦。哇係喎，你諗呢個方法幾好喎。即係啊，過年去掃貨呢啲係好方便㗎。係啊。唔使攞到隻手咁重又辛苦。啱晒。正啦。好。好啦，咁我哋去掃貨啦。呢個我諗工人咧？工人喺邊啊？係啊，你可以入，又要搏炒啦又。你可以入袋啊嗰啲嘢。嗰啲工人喺邊啊？有啲工人咧？哇，真係啊！好啦，好啦，我哋好啦，我哋咧，如果再有新嘅貨品翻嚟，蒸年糕喎，係蒸年糕翻貨啊！呢個可以直接隔水蒸嘅呢隻。哦，呢個直接隔水蒸蘿蔔糕、年糕。有大可以睇個細size。兩個尺寸，係方便好多咯呢啲。係啊，你可以叫你工人姐姐蒸糕。呢啲蓋咧冚得好啲啊！呢個牌子嗰啲。冇錯。實淨。係啊，快啲要買啦！又唔陣間又冇晒。新年要步步高升，升多啲高。步步高升。係喎，咦阿 Annie 話佢之前買一個長形膠盒超好用，裝嚟裝冰。哦，我哋膠盒都好多款啊，仲有咧雞蛋盒啦，雞蛋盒都有幾款啊。嗱，又有呢啲，仲有呢啲長膠盒啦，係啦。基本上我哋啲收納嘢真係好齊全咯，尤其是而家即係新年咧，趁執嘢咧，大大小小。咩 size 啊，咩質料啊都有嘅。嗱，呢啲都係呢啲密封防潮嘅係，好貼心啊！因為食物係咪玻璃啊，嗰啲都有。照顧埋一啲真係呢啲咁海鮮啦，係啊，好細微、好細緻啊！呢啲都好靚啊！係啦。呢啲抹一抹就可以洗一洗就係啊，同埋佢係防滑咯。正米缸啦，新年係要上門啦。咁我哋即係香港地寸金尺土啦，有陣時即係有啲比較輕巧啲嘅米箱啦，唔同 size 嘅。係啦。呢啲又有個柄啦，方便拎出嚟咁樣啦。好。好。呢個新春呢個 P 新春嘅直播係啦，我哋再望一次呢度啲係啦，呢啲立體款嘅揮春係啦，祝大家呢個咧財神行到你門口啊！招財進寶，橫財就手，身體健康啊！心想事成啦！係啦，龜藻土呢啲防滑龜藻土字，好靚啊！呢啲係啦，大大缸同埋好抵買啦，個 pattern 都好靚，好有春日嘅氣氛啦。係啦，望到啲花嘅新春新氣象啦。有啲係公仔嘅就係啦，公仔都有喎。公仔有㗎，新年係喎。仲有呢啲新年嘅呢啲，如果係中意
Sanrio 卡通嘅咧就可以揀呢啲啦，有好多款嘅。呢個係大口仔，呢個就 Lulu 豬係啦。哦係喎，仲有啲貓地氈啊！如果養貓嘅咧，可以揀下呢啲地氈，好得意。呢個係大口仔嘅防滑，呢個係嗰啲龜藻兔啊。係啊，咁你新年又好意頭啦，招財貓啊嗰啲咁又紅當當啊嗰啲咁樣啦，係啦，都好意頭啊！睇見都開心啊！係啊，佢仲有Hello Kitty 嗰啲都可以睇下我哋。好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全部都係新翻啊，翻完再翻。好，擺住先，係啦，睇下個 Hello Kitty 先。呢個都係呢個係財源廣進，哇！大家最中意啦，係啦，入盡豆金啊！都靚下係啦。嗱，呢啲就即係啱晒新年擺啦，有新年氣氛啦，同埋又啱晒中意 Sanrio 卡通 characters 嘅人啦，容易清洗，係啦，容易打理，同埋佢又夠薄啦，索水就最好啦，防霉防滑啊！呢個係柔軟舒適，天然冇毒啊，容易捲起收納，不含石棉成分啊，最緊要通過晒測試啊！最緊要咧安全。係啊，好啦，係啦，呢啲幾隻新年嘅公仔啦，咁可以搭住咁樣擺啦，層層疊啦，步步高升。咦？唔係喎，原來可以擺卡嘅喎呢個。其實呢個係咩嚟？Shoulder bag 嚟喎。咦？係係可以扣喺啲袋度嘅喎。但係係喎，有條繩添嘅喎。咦？你買俾小朋友都啱喎，又可以攝卡喎。咁你如果佢裏邊可以係喎，仲有拉可以鏈，係啊。如果你唔擺喺屋企，又可以做裝飾，出街又可以用。當散紙包。係咯，其實呢幾用啲喎，真係應該可以塞到呢個利是都得，少少嘅都得嘅，應該小朋友又得。係咯，靚。好，揮春啊，唔係呢個係對聯啦，吉祥如意賀新歲啊，迎春接福喜臨門。呢個係都係紙質紙質嚟應該係啦，咁我都費事開啦，輕輕黏下啦，係啦就咁樣。啊都睇到個金邊都已經覺得靚啦。好，好，我哋擠好呢啲先，仲有貓奴地氈啊，不過呢個睇唔到咩款啊呢個。嗱，如果中意西軟貓咧，就有呢個啦。呢個係原裝日本入口㗎，呢個係啦，都好靚㗎。中意貓嗰啲就唔好錯過啦。有幾款嘅，呢個係其中一款啦，呢個係 macaron 款啦。跟住仲有呢個啦，呢個就蛋糕貓款啦，勁得意咯，好似我屋企隻貓。係啦，係日本翻嘅呢個。跟住就有呢個係甜品啦，甜品貓款。嗰款其實你望到都好開心啊！你放屋企咧用都用得開心。好，咁都差唔多。我哋然之後我哋快啲過嚟呢個小綿羊，大家快啲早啲辦年貨啦！早啲辦年貨。
哇！呢個係買多啲心頭好。呢個係美國版嘅蕎麵袋。買信封啊！買信封啊！啊！好嘈出邊，過完輪轉啊！過完輪轉，跟啦然之後咧，啊，仲有啲新年上週新年啦，嗰啲貼啦，呢啲係啲靜電貼啦，可以貼喺埲牆啊，或者啲櫃啊做裝飾嘅。仲有其他款嘅，我記得。等我哋行埋嗰度。呢啲就係新年貼紙啦，你可以貼喺啲裝飾度啦。呢啲都賣咗好多咯，有啲款冇咗添啊，已經係。呢個 Kurumi 啦，係啦，呢個就 Hello Kitty 啦，係啦，呢個又係第二款啦，招財貓款，仲有啲大嘅，大咩有啲 Kurumi。都係佢味。好。OK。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差唔多啦。係啦，我哋新春呢個特別嘅直播。係啦，提早辦年貨啊，着數多羅羅。仲有咩嘢？啊！係喎，剩翻一隻咋嗱，係啊，俾半個鐘頭你哋諗。如果唔係我就要噶啦，我已經係好想要。呢個入邊係可以係個頭幫佢黐實咗啊！佢入邊係有個袋咁樣㗎，即係你可以散紙包。誒唔緊要啦，都係得我買，唔係應該係就係手快，係手快有手買眼路啊！呢個剩翻一粒咋。你可以去打卡咯。你得你用完先至咩啦？開。算啦，我買，我唔等你哋啊！據為己啊！我據為己，原本係俾半個鐘你哋諗。店主表示無奈。係。諗到咩？夾硬搶到咩事啊！我真係我睺咗好耐啦。啊，真係。咁好啦，呢個我要啊！咩事？直播開心，真係。係啊！哇！新年拎去。我哋調一調位先，係啦，呢個闊啲。得意啊！好襯你個袋喎，今日毛毛嘅喎，真係。真係啊！唔俾你哋諗啊，諗都唔准諗，即刻買咩事？我而家到我而家 shopping 啊！係喎，你攞翻頭先嗰個袋去 shopping 啊！我有 shopping 啊，話俾你聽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都唔耐煩啦，已經。佢話要我真係忍咗好耐，我要自己買。我忍咗好耐啊！真係，我要買利是封啦。仲有呢個揮春啦，跟住仲有嗰個財神轉啦，銀紙多幾串啦，嗰個哇！嗰個財神轉真係掂啊！嗰個財神轉銀紙多幾串，跟住仲有嗰個好即係嗰個清潔嗰個。啊係啊，清潔萬用嗰個萬能清潔劑。嗰個就係嗰個，我一定要留貨啊！跟住仲有拖鞋，係啦，呢個我諗你要拉架車。頭先嗰個箱都唔 OK 啊！哇！呢啲真係唔講得少啊！拖鞋，你要咩款啊？紅色啦，紅色咩都要啊！防水、防滑、防線都要，口底啊！嗰啲咧，呢啲防滑咯，係啊，哇，正嘢，防滑底。佢而家個底其實都靚喎，佢有花。灰色，佢防滑得嚟個底係花嚟。係啊，好有心色啊，心機啊！呢啲真係要買啦，真係綠色都啱我啊！你老公啱咩色啊？你老公啱咩色啊？我因為冇乜所謂，其實我哋呢啲你買佢就嚟。咁啊係，都唔使特別咩 ？No， 唔需要特別，唔使推泥嘅呢啲咧。喂，冇錯，即係講緊我啫嚇，因為講緊我 OK，係因為我啫，因為氣場強大 OK。記得啊，記得過嚟小面嚟買過年嘅嘢啊，因為真係頭先明明仲有一沓嗰啲利是，真係一沓。係，真係我都唔知點解。我都未開直播就買咗，黐線，又唔話俾人哋聽我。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個窿？過分啦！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個窿？太
太過分啦，留翻一沓俾我買都好啊。係啦，我哋門市咧就係都會站商場嚇，2樓3號鋪，好方便嘅。你搭地鐵喺呢個橋影嶺站 B 出口，一上扶手電梯直行轉右就到㗎啦。呢個呢個，好似係對聯嗰啲咁樣。好啦，我要收好啦，收屏啦。我要收屏啦。好啦好啦，好，我哋唔好大家新年快樂啊！小綿羊嘅 VVVIP，大家一定要多啲嚟買呢個賀年嘢啊！買完真係銀紙多幾寸啊！好，拜拜，好，買嘢啦！買嘢，掃貨。呢啲係地氈嚟㗎，咦，我哋點3月？呢啲係地氈嚟㗎嗬？吸水地氈咯，即係浴室用嗰啲。